融入咗之前一啲元素。咁係咩咧？我帶你首先嚟睇一個嘢先，你睇呢啲儀器，你影下呢啲儀器，睇有咩邊科啊？呢啲？咁呢樣嘢你哋自己估下，你哋可以喺評論區嗰度，到時咧你哋估得到嘅，憑你哋嘅截屏過嚟，我可以免費請你哋食呢樣嘢，係非常非常之有意思嘅一個產品嚟嘅，有些少我細個嗰陣時候嘅情懷，因為咧我哋80後嘅人咧，好多人都經歷過。呢個嘢，我講俾你知唔怕嗬？我哋以前細路哥想食呢樣嘢，要喺屋企去偷㗎，偷出嚟去換㗎，去兌換㗎。仲要喺屋企偷啲換咁誇張？肯定啦！以前我哋同而家唔同㗎，知唔知？以前咧我哋真係冇好似而家咁樣嗰種生活咁富裕或者係物質咁豐富冇㗎。真係㗎，但係以前嗰啲嘢真係好食，因為咧以前啲嘢基本上都係純手工。咁我哋以前你知嗰啲經濟係嘛，真係能夠可以供你讀書，俾你食飽飯已經係好了不起㗎啦嘛。咁我哋想食呢樣嘢，阿爸阿媽肯定唔會俾錢我，亦都冇多餘嘅錢俾我哋，咁只能夠點樣啊？偷偷地唔俾屋企人知道，偷咗嚟去換咯。我學下行長係真係㗎，以前你諗下。我哋又要去交公糧，以前我哋耕田真係㗎，交完公糧啦，你諗下咁啊，剩低屋企嘅能夠俾解決我哋1年嘅糧食，已經好了不起㗎啦。你仲要喺屋企偷啲嚟去換，真係阿爸阿媽依家聽到以前啲衰仔真係。豬肉啊！一係上2樓睇睇個房間好唔好？可以啊，可以啊。呢度係豬一度，即係有點煙火味，萬物皆可豬。呢種感覺真係好有嗰種咩啊？年代嗰種農專場啊，復古嗰種感覺㗎，真係嗰種感覺。80年代啦，而家。我哋每一間房基本上都係通透嘅，好有意境咯。始終都係未有嗰種後果咯。依家你真係想好好去講下佢，或者係可以呈現下佢，都呈現唔到。係你睇下依家2樓，如果向呢個角度咁樣去睇，嗱嗰種感覺係好有 feel 嘅。即係好似72家房客咁嗰啲專窗係嘛？你依家我話你知，好多人嘅生活以前咧就要響農村跑出嚟城市。其實依家你都唔知道幾多人城市想跑翻去農村。肯定啊，農村咁舒服。真係為咗食而去食，係嘛？無肉不歡。以前啲人係咁啊，依家咧到咗而家呢啲人食咧，追求嘅更加係原始原味簡單。唔會好似以前咁樣，所以咧依家咧，即係成個社會嘅進化都係咁樣。到時呢度呢啲卡座一整好靚嘅，呢啲好有感覺。好啦，咁我過幾日再嚟揾你咯，行長。好，我過嚟監工啊。哦。